徒手健身，鍛炼胸肌及背肌，歡迎點讚及訂閱啊！好，今集咧就係講用身體重量，用自己嘅體重去練習，即係一種徒手練習啦。睇翻呢啲視頻咧，就睇見有啲街頭健身啦，同埋咧啲極限運動點去練嘅，佢哋基礎點打起咧？好，今集就會講噶啦。好，你好，我係 Victor，歡迎到呢個偉大健身頻道。好，再講翻先，呢一集系列咧係連續4集，係講用身體重量去練，即係徒手練嘅。睇翻以前嘅視頻咧，就講過，逢係健身咧係分咗3邊嘅。第一邊咧就用 machine weight，用機器玩啦；第二種咧就用 free weight，譬如啲啞鈴啊，或者啲槓鈴玩法呢種 free weight 自由重量。第三種咧就係用 body weight 自己身體去玩嘅。再睇翻以前嘅視頻就講標準重量，即係標準體重。喺徒手嚟講係玩翻自己體重，所以冇辦法㗎，有辣有唔辣。佢嘅優點咧，第一梗係免費啦，唔使錢㗎嘛。第二可以何時何地都做到嘅，所以好啱啲喺寫字樓啊冇事去做 gym 嗰啲人就啱晒啦。好，缺點就係用自己身體去做法，做唔到一下就冇計㗎啦。OK， 當然啦，再睇翻以前個重溫，再講多次呢個視頻就話，希望大家練到自己嘅標準體重啦。佢嘅系列嘅你呢個表格以前都講過啦。佢係希望大家係合乎翻自己標準體重啦，即係話嗰啲減肥人士要盡量減肥啦。再賣賣廣告啦，如果你減肥睇翻我呢個減肥系列啦。OK， 好，我哋一連4集咧就會講自己用身體徒手去練習嘅。咁我分咗4集嘅，呢一集咧就係講譬如練胸背，下一集咧就講練個膊頭嘅，再下一集咧就係2、3頭，最後一集就練腳嘅。咁會循序漸進咁做噶啦。OK， 咁又係講翻標準體重啦，冇辦法啦，係玩自己體重噶啦。OK， 一陣講咧就講胸同埋背嘅。胸咧最主要係練個平胸、上胸、下胸，呢個就用掌上壓形式去做嘅。咁第二套咧就用雙槓鏟咧練呢兩個外側胸嘅。OK， 至於背咧，另外2套咧就係講一個咧就係大家好熟悉嘅引體上升啦，呢個係練背闊肌啦。另外一個對壓嘅好似蛙船嘅，不過係引體向上咧。咁呢個咧就係練嘅背闊肌嘅厚度嘅。OK， 開片。好，而家又到一連幾集嘅用徒手即係用自己身體練嘅一系列嘅。第一集咧呢一堂咧就係講掌上壓係最基本嘅。睇唔使講以前嘅咩標準啦，因為咧係用自己身體，所以冇得揀嘅，即係自己體重啦。舉例我63公斤，我63公斤冇得揀㗎。OK， 因為掌上壓我講過係全手運動啊，即係之前都睇到根本就廢話啦，就係玩掌上壓就係玩自己體重，冇得揀㗎。嗱，如果玩徒手嘅身體重量有優點缺點嘅，優點佢係免費嘅，唔使錢嘅。但係如果有啲係隨時任何地方任何架撐，任何地方都得，唔需要架撐嘅。缺點就係話，如果大肥佬嘅或者係你根本做唔到，行都做唔到，冇辦法啦，就咁即係都做唔到。掌上係最基本嘅，台灣叫伏地挺身啊，大陸叫俯臥撐啊，點都好啦。咁而家就做一次俾大家睇。跟住做嗰時咧，就2隻手咧，俾個膊頭闊少少，記住又係8次嘅。用力嗰時呼氣快，唔用吸氣慢。同埋落嗰時就吸氣慢，上嗰時呼氣快咗，全身挺晒嘅。好似我時呢個視頻嗰個減肥嗰個平板支撐咁，撐住嚟個核心肌頭係直晒㗎。OK， 屁股唔好夾。唔好抬頭，亦都冇得低頭，都以平望去做法得啦。OK， 做一次俾大家睇下。嗱，做嗰時咧，少少白，兩隻手撐住，好啦。個膊頭咧就過咗少少，個身好似平板支撐咁做，個屁股唔好抬起。好，吸慢落，呢個快上，吸慢。哇！點解慢落，慢慢落到嚟呢度？好，吸慢，最快。嗱，落嗰時咧，記住啱好似水平面，個身全部平咁樣撐住。出氣，佢而家清楚啦。但係咧，有啲女士係做唔到咁點算咧？好，做唔到嘅女士咧就簡單啲，
跪姿，跪式嘅想像啊，就跪喺度。咁樣咧就易好多。女士嚟講，空氣快翻埋，空氣快翻埋。好，嗱，因為講推胸啊嘛，胸咧，好，睇翻以前練胸嗰邊咧，胸分兩部分嘅。頭先嗰個想像下咧，係練正中間個胸嘅。好嘅，如果要練上胸同埋下胸點樣咧？上胸係易啲嘅，唔係上胸難啲啊嘛，下胸易啲啊。OK， 左次俾你代替嘅，一用身體嘅做法。嗱，你知咩？好多呢啲嘅線啊！好，如果係練下胸嘅呢啲咧，就咁擺上去。呢個咧就練下胸嘅。好，跟埋我，跟埋我。呢個仲有個優點咧，就話啲女仔做唔到唔夠力咧，就呢個慢慢調佢。好啦，頭先呢個練下胸嘅，咁練上胸點樣咧？上胸調翻轉，隻腳踩翻上去，係難啲嘅。隻腳踩翻上去，好，開到。恢復佢，攞時咁咪慢慢個身直晒。嗱，最緊要嗰個中間條腰個核心呢個鎖到直一直嘅，咁啊做到噶啦。OK， 咁記得清楚啦。如果本身嘅平時喺屋企練嘅，又或者係消費唔起，有啲錢買唔到咧，用身體想玩代替呢個平板卧推啊，或者上斜卧推啊，或者下斜卧推啊，用呢個嘅想像下自己身體可以做到嘅。喺個塑曬氣啦，因為我又要做想像下，好快又要用翻，譬如話上斜或者下斜做法。OK， 呢個就係代替咗一個平胸、下胸、上胸、中間胸就冇得代替㗎啦。但係如果兩邊胸咧 OK， 咁就下一個視頻咧就雙趟撐突，我哋練呢個嘅兩邊胸。其實以前呢個嘅視頻講過，我只係再重溫一次。不過咧呢次全部係用身體療法。好，開片。好，之前嗰個練胸嗰時咧，練咗一陣啦，練咗自己個平胸。上胸同下胸啦，中間胸我練嘅。如果我側胸即係兩邊胸咧，喺嗰陣時嘅視頻我有講，我隨便用呢個嘅穿腹機慢慢做嘅。咁如果而家就咁用身體做法咧，就做一段俾大家記住用嗰時開發練嘅。啱啱視頻都講過啦，如果用啲穿腹機咧，穿做呢啲咧，練兩邊我將呢個下去打啲，如果可以揸高啲。同埋個頭咧，要由個頭都耷低嘅，呢個就係就係。如果呢個題嘅話就，如果練三頭咧，呢個都有變顯示到三頭嘅，就走前啲，個頭咁抬做嘅。而家呢兩個唔同嘅，個中間嗰時呢個練外側兩邊胸，記住係拉直啲，耷低，OK，攞住幾大嘅。一開落個90度咁得啦。成個呢個頭耷低。佢啲旁邊擺動咧，有一隻腳屈後少少。
其實可以單直嘅，不過呢啲位置公共未必揾到你嗰啲我對住。當然啦，你做到再加鐵頂另外後話，但係做唔到咧，用啲機逐步嚟。啱啱前視頻有講過點可以逐步嚟，又或者用啲拉力帶，咁用呢啲拉力帶，即係呢一類嘅拉力帶，咁都可以做到嘅。所以咧，而家就講用身體做法，冇辦法。我而家自己係自己真實得定唔得，冇計。你唔止好似買條纖維或者啞鈴之類嗰啲，可以逐步加逐步減啊，身體就冇嘅。所以咧喺街嗰徒手嗰啲，或者嗰啲極限運動嘅嗰啲好犀利嗰啲街頭嗰啲啊，嗰啲嘅運動者好犀利 OK。嗱睇咗啦，你睇見嗰個獎項啊係點樣做㗎啦？佢最主要個可以練到個平胸啊、上胸下胸。一陣會再詳細再講。好，咁跟住咧就下一個咧就練講個拉背噶啦 ，OK 啦。咁啊，希望大家點讚啦，同埋訂閱啦，大家點讚 OK。好，開片。好，之前講咗個推胸啦，即係掌上壓啦，係練個胸嘅。咁而家就練個背啊，都係用徒手啦。呢個咧就係引體上升啦。之前呢個係練個背個機係橫腰嘅，睇見個視頻咧就好強烈見到翻。而家咧就用翻自己身體玩緊咧就冇辦法。好似幾點啊？第一點咧就抬頭捲胸向上望啊。第二呢個心口為中心向上。第三點兩個腰正喺前啲。第四點就話要接背之餘咧個肩嘅話就會下旋啊，想壓到嘅。好。第五點啊，如果可以用呢啲嘅轉手加呢個即係手指加呢個嘅平手帶啦。第六點咧就係話你做嗰時咧正緊嗰陣咧咁快得咁快，可以嘅喎，落嗰時就咁快得咁慢咯。第七點咧就呢個握嘅闊度咧越闊就越難嘅，越窄嘅咧就啲唔同機，所以係你嘅膊頭嘅等頭膊頭闊少少咁得㗎啦 ，OK。第七點就好緊要就係就真係話腳核心肌群咧個腹部同埋隻腳全部分別曬，兩隻腳向前，咁就會搖擺 OK。如果自己打下，呢度而家好多都有啦。我向前，我哋好向上望，好，睇我啦，兩隻腳分鎖定下身，盡量唔好搖擺，咁抬頭挺咗向上望，呢兩個手踭向前，呢個心口咧就向上。面部靠喺呢個，咁就可以鎖到肩就得㗎。當然啦，你未必做到啊。如果話再睇翻條個視頻咧，一係咧就係條線睇翻呢個視頻，又一係咧加呢啲拉力帶，或者用嗰啲啲鋼鈴，咁可以拉慢慢逐步。咁而家大家聽得明白點做呢個引體上升啦 ？OK。咁就下一個視頻咧，就係講都係講拉背，不過咧係練個背肌厚啲嘅 ，OK， 好似蛙拳咁。好，開片。好，而家又到呢個蛙拳啦。呢個蛙拳咧之前咧係練個背部肌橫啲嘅，而家練呢個背部肌厚啲嘅。OK， 英文名叫 Coach Chin 啦，話 Chin 即係引體向上，同頭先個呼引體上先個名先都唔同㗎。呢個用對握嘅，又用你嗰時呼氣發唔啫嘛，係咪？同頭先嘅原理完全一樣，頭就起胸接背，用個胸為中心，用嗰時向上嘅 ，OK， 用嗰時呼氣發唔㗎嘛。同埋咧就係呢個係對握，係你大力啲嘅，相對嚟講對握 OK。咁佢緊嗰個係咁大啊，所以你唔會話再自己再厚啲㗎啦。OK， 同埋兩隻腳又係腹部下身嘅，隻腳向前擺，咁唔會搖擺 OK。所以你大家睇下，以前咧好多年代咧，10幾年前咧，我就可以唔係成日打到個心口嘅，係直情
接下來咧打到呢個腹部成個寬嘅，而家唔得啦。OK， 左邊打，希望唔知邊個嗰個人喺度先仲剩翻啲力啦。OK， 呢個大門啦，後面幫咗，跟住做好似踢開佢。好，將隻腳前擺，好踢開佢下嚟。咁然後用啲力推法，你推埋。冇晒啦！之前嗰個用晒，嗰個引向上先，我試咗幾次嘅，拍到角度，所以用晒好多力。OK， 大家知道啦。所以向上望，用個心口雲切中間向上望，兩隻腳前向前，咁樣所有嘅核心肌肉唔好喐，接背一樣。不過咧，呢個會多少少個二頭肌，所以之前咧二頭肌最好移咗身先。OK， 大家先都明白嗎？又翻返嚟啦，睇見啦，頭先個胸背嘅好精彩啦，係咪先？好，先講個胸先啦。胸嚟講咧，其實咧頭先呢個嘅胸呢幾種嘅 exercise 嘅嘢咧，其實代替翻睇翻前個視頻嘅推胸全功量啊。OK， 係代替翻嘅。好，當然啦，又例牌講過啦，用你嗰時呼氣快，唔吸氣慢啊。亦都有個標準體重，其實冇標準體重，玩翻自己體重啫嘛。當然你嘅體重最好係標準啦，做緊次，如果唔係要減肥㗎，又唔係賣廣告，睇翻呢個減肥係要減肥㗎啦。好，溫翻呢個視頻先。呢個視頻咧嘅掌上壓咧，佢分開3種形式咧，係平胸嘅喺地下嘅，向上嘅練上胸，向下胸嘅用個箭嚟做嘅。OK 啦，當然啦，你可能一下都做唔到嘅，但有幾個關鍵要注意。首先咧，兩隻手咧再重溫一次，係闊過膊頭少少，跟住向呢邊抹大概30度。而呢度嘅距離大概45度呢個角度啦，咁嗰個核心條腰要直晒，同埋個屁股隻腳全部直晒，咁得㗎啦。當然啦，如果女仔做唔到咧，就好似用翻呢個方法啦，半跪式，可以逐步嚟。又或者係擺咗個箭，練咗個譬如話下胸先，咁你容易可以逐步做到㗎。呢個就係掌上壓嘅平胸練嘅關鍵。而嗰個另外一個就練雙槓撐體咧，就睇翻呢個視頻，就呢個雙槓撐體咧，就呢練內外側胸咧，就由頭到尾個頭耷低㗎，同埋攞個呢個闊度係闊啲㗎。再講一次，同個窄嘅少少唔同啊。如果窄嘅咧，佢就係練三頭肌要抬頭，而呢個闊啲咧，練外側胸咧就要耷低頭，兩種唔同㗎。我以前個視頻都講得好清楚㗎啦。OK， 大家重溫翻。好，到翻拉背先，而拉背咧嘅引體上升嗱。呢個引體上升咧有好多要注意嘅重溫幾個關鍵。第一咧就係呢個握嘅距離，大概係你個膊頭闊少少啲得㗎啦。呢個膊頭係同闊嘅，再闊翻少少咁得啦。同埋用呢個嘅半手握法啊，呢個半手呢個全手啊，用半手加個手帶做。呢個手帶最好用頭先所講嘅強力手帶，比呢啲手帶強得多。因為你買得唔夠力咧，仲可以挫啊嘛。OK 啦，咁做嗰時咧又係。記住呢一個手踭盡量喺前邊嘅，同埋咧用個心口向上挺上去，隻腳咧左右好似打直咁啊！如果打直向前瞄少少咧，個身體就唔會擺到個核心個肌群。所謂核心嘅定義咧，就係你條腰個腹部同埋屁股挺直晒，咁就可以做到嘅向上望，要求個背要接。你一接咧，你自然後邊肩胛骨會下垂㗎啦，咁就向上望 OK 咁得㗎啦。咁個身體唔會搖擺。當然你做到啦，做唔到咧，又試下用呢種彈力帶嚟幫下自己。又或者睇翻以前個視頻都講過啦，呢個係引體上升啦，用啲機器個端咪酸機可以，即係呢種嘅端咪酸機嘅視頻咧，就可以幫助你逐步嚟咁做到啦。而至於嗰個對握式嗰個咧嘅引體上升咧。之前未補充講呢個引體上升係練個背闊肌橫啲，着衫好睇啲。而呢個另下一個嘅對握式嘅好似蛙船嗰個咧，呢個就係練背闊肌厚啲，喺後邊個背脊係厚啲，喺側面睇就好睇啲嘅。OK 啦。而呢個嘅幾樣嘢同頭先嗰個引體上升一樣，有咧手踭盡向前邊嘅。
個心口以隻心口為中心向上望嘅，又係鎖住個核心肌群嘅，同埋隻腳向前撐，全部一樣。當然亦都係一樣啦，係唔夠力嘅話，就用呢啲嘅拉力帶啦。好，做一件事咧，就係因為冇時間，所以做唔到做一件事啦。咁啊，再講翻下一集咧，就講啲咩咧？下一集咧，因為講完個胸個背啦，當然要講膊頭啦。咁膊頭點樣練咧？用咩方法去練嘅咧 ？OK 啦，咁就下一次咧就好知道介紹噶啦。OK， 好，希望大家俾呢個分享呢個視頻俾啲親戚朋友啦。嗱，次次都講得好辛苦啦，次次都係咁講，次次都有人話我黑 sell 啊。最緊要梗係俾個點讚我啦，同埋最緊要訂閱。OK，咁就下一集見啦。OK，拜。